十位。係啊，你㗎，你後邊啊。我實師傅。多謝少爺。係上司希大。多謝快啲。誒，唔該。唔該師傅。哇！大家冇咁辛苦。好嘈嘅啫。唔係喎，你換衫都順要攞頭嘅咯。冷靜100喎。靜少少。係要落山。咁樣幾好。100喎。咁嘅報道。你咩事咪？要炒上行路嘅。咩事咪？咩啊？左邊都係大把位啦。咩啊？咩嚟嘅？因為我而家落車行過影咗未啊？呢個？試下，不過我未影，但係電話我影咗。電話我未影喎，你有冇 send 俾我？去到都會留㗎啦。係咯係咯。我集粒抽個袋。係邊啲票？下層有冇機？下層有機啊？好。下層有冇機？我唔知喎。但係廣播好聲。你今晚係咪去卡西？10點。喂，唔好聽。做咩啊？我都係，但係我都會照去。我都係坐 SP 喎。有先同埋啲我前面都上班好大場。望兩次，我覺得第二次。我做咩啊？低啲嘅板車嚟㗎。黃竹坑站。去緊黃竹坑站。收晒。6208307。買唔使成個鐘係嘛？
好特別啊！新巴車，誒啱喎，咁樣住，大老山住900有折成1萬好平。但佢而家往大埔翻係嘛？咁嗰個6三係清咗啊！誒6年大會堂和中環，唔係話咁兜快，U turn 點解？ 24個成人價，少用咪10年。係啊，私家車住係啊，咁多車。你今晚送嘅係 PTSD 阿博你咪去啊！我2年前已經去過，迪士尼11月嚟緊有 R11嗰啲嚟去。有 R 咩啊？R11幾時啊？12月啦應該。咩？12月。11月啊！11月頭號。香港喎。幾多點啊？早上嘅喎，你唔去啊？早上幾多點先？早上尾班幾多點啊？應該9至11㗎啦，應該咯。我諗住去喎。早班啊？咁你要早起身咯喎。9點至11點。唔使起身就飛28嘅啫。唔係我講緊你又話去咧？你去上晝先。你去嗰日咪都話嗰段冇起身。係啊。上晝變下晝。所以特飛28嘛。你嗰個鬼遊咩？我唔使，我喺上面過啊嘛。西門嗰個咪 A41咯。A41轉，我坐港鐵啊！我坐港鐵啊！我坐港鐵去啊！我港鐵入去啊！你已經搭港鐵去嗰個。歡迎乘搭乘搭 A 場站線 A28號線。下一站安達邨。Next stop 安泰迪士尼。唔係哦，TAT。安塔頭安塔迪士尼。下一站安達邨門口。下一站係安達邨上入。Next stop 安塔迪士尼。嗰條斷咗咧，深灣。安泰邨安泰樓 ，next stop 康泰樓，安泰迪士尼。係632。佢嗰度我嘅老師，我諗緊邊條路？依家我翻緊去水上樂園有位。喂，依家好似翻咗去水上樂園。而家喺灣仔會影到。就翻去啊！去司馬圍，司馬去水上樂園。你每日差唔多未翻？係先，睇唔會有尾班。揸得我尾班先，因為有我先翻咗嚟。唔知啊，係爛咗嘅車咯，ECC 咧。我仲未有。你入職嗰陣時候知我冇退後，我冇退後啊！因為你揸咗車冇坐，結果坐咗冇太咩喎你太。哇！咁密段。邊度啊？嗰邊。嗰度。嗰邊。好勁喎！唔係佢唔係停單風流喎。哇！咁大啲黐線，哇！哇！係嘛？都係有標咁樣，歐陽唔啱，唔啱喎。你有冇去？哇！喺屋企瞓咗覺。你冇出通宵嘅咩？唔係影門啦。唔出得，我退出通宵人氣。哇！你又唔係都唔去喎？咁你翻邊度瞓啊？最後又翻屋企咯。真係成日冇想翻去。又有人行出馬路，後尾即刻上咗去。佢哋即刻上翻咗啊！有把線喺度行出馬路。唔應該。要紙巾啊？好，紙巾。Terry，有冇紙巾啊？冇喎。冇？包永又冇啊？已經冇。睇先，最幾多張啊？如果我有嘅話。
伊朗出食飛機啊老細。我啊，其實六七啲香港抄你唔知啊？香港抄我都唔知有咩。可能係中環影呢架車喎，唔知中環啊，香港中環。哦，知喎。咁啊，唐氏新聞咧？咩？係咪老虎嚟？咩係咪真係老虎嚟嘅？係咪定咩車啊？嗰個數字嗰隻叫係咪 H4 見到啱啱我見到 H4 好華貴，又行又 X 啊 H 啊 H4 即係全觀光巴 S4 S4得 S46 W 四嗱呢個係 H S46 S 就係東涌嗰度喎，但係 S64 啊嘛有 S46 條線啊， ，S64 就唔係有 S46條線 S46 ，S 啊，哇都問又有邊度啊？嗰度，佢唔係 S5啊，冇 S 六四條線。喂，S 呢個 S46 一定馬鐵橋呢度一定係嗰啲。真係冇 S 好睇，我頭先講嗰個係 H 嚟㗎。係啊，呢度根本冇 S46 唔係啊 ，H4嗰個觀光巴士啊。係咩？你居然喺我條名叫中文名，我呢個真係應該都晏少落雨喎。我哋嘅所謂就係一百好就好揸啲嘢喎，裝翻呢度啲衫，你個自由咯，真係揸英島，揸又睇，你可以揸英島做呢個酒店，做英島打燈，英島三咩？英島三。我用英語學。啊，呢個係啊，中文真係佢要做，佢有套文咧，將軍澳線有大洗罪都係李文傑做嘅，一定將軍澳線大洗罪，一定要揾人。喂，希特，將軍澳線大洗罪。李文傑，你講睇得最，唔係大陸大陸係做好事有鋪喎。唔係啊，文天咪打即係周總啲生意過去啊。我覺得李文天都有份。好似應該1800點。係啊，佢周總啲生意9點幾點？兩條多份啊，希特。兩條多份啊，希特。有自高鐵。你見有偏，今日10會，梗係97又出翻嚟啊！你愛車，唔係我愛車，你要睇翻27。莫子健愛車，莫子健愛車，喺九龍灣車廠。大洗啊！真係差唔多。真好貴，如果搭城巴嘅話，都搭成9巴，我用9巴點搭9巴？
試下咯，我試下今晚呢啲啊嘛。都係幾個月。OK 啦，一團轉擺擺。我試過攞部911揸擺嗰啲好似，要揸住轉擺。我問下個味啊，我唔清楚啊。覺得咧？唔知喎。你覺得咧？覺得我都唔知。拉什麼啦？你知你覺得咧？啊？你覺得咧？我唔知啊，都話。咁你咪好覺得？唔好再嘈啊！你會將我啲嗰啲嘢傳承落去。係吧？你冇傳？係吧？記住啦。氣得拉，差唔多到呢個馬場嘅時候轉落去咯，應該。氣得拉㗎。唔知我諗咩？細嘅槍。氣燈啊，好西式喎！氣燈花有啲難度深嚟，我啱就啲難度深。即係既然用鋼琴，點解？有咩咁特別啫？睇下。冇咁特別啊！佢唔係應該用 U 廠，佢真係嗰個想要拍工業畫。你咁啱上啲大型廠。當然係啊 HK 啊。哦 HK 用 L， 不過但係成日用團廠㗎嘛就係。因為第一次用柴油車就特見啲嘅。咩柴油車啊？柴油車成日用喎。係啊，即係普通車係特見咯。即係正常係用升級轉士啦。喂先，上層嘛就設有企位喎，今次可以企位喎。但係依家升級轉士就唔可以企嘅。HK 都會用到，會用個鋼級，但係電班大電班唔使用鋼級。唔使鋼級啦。一開翻電話，邊度邊溝？話做邊啊？分場。我唔俾人買成，分場好大件事。好大。分場嘅呢度真係。Aku mau malah ngelak terakhir macetnya. Iya benar. Iya nah. Film barang. Ayah enggak muat. Oh. Beneran. Bisa. Mantap masih. Wah, dah lewat saya. Tapi juga paling bisa nggak sempat kalau Shopee aku dijual biasanya akhirnya nggak masak ya kan
呢條新馬路幾多嚟咧？琴日先去24，我知啊。幾時換咗啊？跟累嘅一定六七萬六一，而家係 A29啊 A 廿幾啊？ ，29。呢日啫，即係落咗車飛到喺度浸啦。係咪佢就係 A20680先拖。 600哦，300一600，如果300一600㗎，啊，我估一定唔會啦。不如你買扎你明天先啦，有間買㗎。3部機咁1.36，咁唔會1.36 3部機嘅。你都打到睇到3部機。咩啊？你都睇到3部機。我嗰陣買咗都冇睇到喎。我啱冇聽咗佢前天係琴日 p 唔知知唔知？啲人落下突然間 B 我仲一落車，有少少落車就差啲個你落到我就即刻 B 叫熱球。鐵甲啊！唔係啊，我係教我啲 MMC。我怕正常一月。Bây giờ luôn bạn. Em thích ăn luôn mà. 不可能，我哋來。幾多電啊？你咯，你咧？差我7。你有冇睇下陣先啦。你呢個 Terry 啊？你呢個差2，啊72。 72。你巴士你翻你驚我會唔會俾翻你你啊？差好幾多而家？哇！有細型、小型動物園喎。喺邊啊？嗰度啊，兩個啊？三個。三個。三個。三個旁邊話小型動物園。温氣嘅出嚟。哇！不過我都話一陣有魚蛋頭。有好大機會有魚蛋頭。好有啊！有啊。佢而家仲喺嗰度。係啊。而家好似喺中環喎。喂，Marco，咩啊？你睇魚蛋頭喺邊度？中環啊！中環。佢打？後呢㗎。中環喺邊度啊？天星碼頭啊！佢喺。中環碼頭天星小輪。他們好似野獸田咁大條啊！我得飛數842差。咁邊個啊？做咩做咩？對面周威。收緊做咩啊？叫人啲 B B 唔好佢個 ATH 下。你使唔使今日查緊啊？咩事啊喂？算啦，冇人。喂，咩事啊？做咩啊你？喺度你做咩啊？你842用 Y ASU 邊個？標咗今日872。飛哥做乜事啊？邊個？黑發住啊！發住我可能你 B B 嗰啲聲重。唔係啊，B B 喊有乜所謂啫？你邊個細個唔喊啫？我都識唔出嘅我都。你細個喊我都 OK 嘅，佢中意我中意嘅。發嗰啲巴士。我就係中意咁行咯。我細個唔記錯你細個唔喊咩？你細個未行過海車，真海車啊！咁係咯，你唔俾人哋喊。OK，我諗嗰啲後期就係站你上到嚟三重走就請啲識飛嘅咯。佢小學有冇？朝早揸巴士，係啊，飛得落，啲嘢追住我哋。話有事應該有邊啊？喺你呢個喺你學校，即係嗰班嗰啲有冇？你而家啲機咧冧晒咧，就唔好怪我哋前排嘅車手。雙瞄，車手我覺得。good。係有人落車啊！幾快雙標。飛大喎！
爽標，爽到嘅標燒。邊個？我邊個啊？你做緊我啊？佢直頭咁做，灣仔老灣，即係有啲線係追，有啲線追。你頭先去咗永康，因為我我係去永康做咩？我係試過去灣仔咁做。咁阿飛又俾你哋走咧，阿飛又俾你哋走。咩啊？金座港鐵將灣仔。你同阿 friend 講，咁問題呢度唔近。阿 friend 又俾你哋走啊？幫同學嗰度有人打交。其實點解唔可以多啲？邊個打？先集成 A 先，台灣仔警署嘅人試好咯。石 A 灣仔警署打。灣仔警署冇事。係啊，因為十嘅啦，一不停十嘅，叫佢咩？又叫咩？叫咩？六零三幾時候呢度 CA 啊？3個巴士群嘅大概喺呢度。仲有，大家樂門口度。累飛康4個、5個、6個。哇！7個、8個、9個、10個。哇！累飛康。係咪灣仔新發九嚟？你真係哦，我11個，累飛康都真幾密。哇！累石康。佢真名叫鄭志康啊！咁你食埋樓梯上面係灣仔新發九嚟㗎？邊個？樓梯上面嗰個係咪灣仔新發九嚟？係佢嚟。哦。我都俾大家一個。應該總站最多人，差唔多啦。總站應該大堂成世。個 call 就傾聽碼頭啊！俾人係咩？哇！喂，開副中心喎。係啊，老師姐。我副中心都冇。喺嗰度仲有幾個？係。哇！哦，雷劈康，咁咪雷劈康。但係停咗好附近嗰陣。包括因為偏區碼頭，包括前面嗰幾班車嗰啲。呢個講咗嘛？我話數碼700蚊，係咁嘅喎，廣播。因為700蚊咁嘛。咁樣使乜播嘅？因為你個褲點解700蚊？冇嘢我經過咗。我冇話700蚊經過褲，佢603都已經攞褲啦。呢個亦都係點解呢個我行過？你單位都冇嘅。橫橋底嗰邊動物園啊！哇！得人都仲有。影你哋啦！哦，呢邊唔係。嗱咧，咁標槍過去就係動物園啦，好大嘅差唔多個位置。哇！又係好似張哥好似入又好似好靚，好似入咗見到橋底動物園。好嘈，又係好似張哥好似入啊！哇！係差唔多依家4人啦，差唔多。上班咯。我估嘅依家4人係請上花行人路。唔係呢上花行人路，係上花行人路。上花咪呢個？唔係上啊，升上個上啊。唔係上面嗰個咩？上啊，拎上個上啊。啊！上班行人路。你在後邊。Next。哦，揸車定唔夠啊！唔好做路線入。大堂食晒，真係好識得。你可以放喺邊啊？呢個呢個字呢一個。咩大堂？成身嘅標呢個一個，佢住住個灣一個，住灣得一路。佢似啱啱樓上啲人真係標，呢個我住喺邊標？未試喎。第一層係禮品站。
哇3條，有3條友。我有唔係嘛？唔係先。我以為係差啲以為係問題咯。原來嗰啲全部係遊客。係，我覺得總站先係最多㗎。總站有魚眼頭啊！魚蛋哥，落車打是但頭冇專業。即係6之前咧喺我哋講咧係叫魚蛋頭叫咩？魚蛋叔。上次興巴170生活嗰次都冇嚟嘅。攞住個經華。上次興巴170生活。我真係未話出。嗰個沙田站，高出去冇嚟嘅冇㗎。沙田站有人喺度拍片。有好快好多啊嘛！沙田站嗰時有人發片。幾個巴士迷啊？應該3個。都係3個。下站係咪總站啊？仲有碼頭啊！天色少女。國際金融中心要開啊！佢即係中環碼頭出面嗰個。唔同㗎。個總站應該大堂定係細？係咪114人個頭？可能145人，或者514個。咁然之後4個14。咁咧，所有遊客嘅野獸團，佢有野獸小部嘅，野獸部嘅頭髮。哇！新型的士。新型的士啊！ 6人的士。新型的士啊！前面喺我哋前面啊！前面嗰架，佢企起身先睇到喎。 6人的士啊！幾人的士啊6人。 6個人喎。邊度啊？前面。我哋前面嗰架咯。東華。係個。哦，上面高我哋嗰個啊！下車。佢燒車。好似上面下車。新型的士，上車。呢個。佢都成日9219。我唔認的士。好，咩嘢再之後李文傑。周晨曦冇添。李文基咩啊？周晨曦犀利過佢啊！哦。哎呀，走咗架603添。三蚊皮咩？走咗架603添。你頭先話三蚊皮啊？我知道都出口喎。跟住周晨曦冇專。你覺得李文軒會唔會喺度咧？我唔知啊。但係魚蛋頭應該係會喺度。陣間9分鐘。唔係陣間中環碼頭小心我唔知我以前我要你覺得嚟緊會唔會喺度咧？都會，因為我想先點樣等呢個牌啊嘛。翻屋企啦嘛。全部都冇專業。係。應該係。呢603係603好失敗啊！係啊，好快車。哇！升級。 603幾時派 U 幣？U 幣嗰條真係多文娛啊！打一步。其實你會輪陣跨廠係咪啊？而家都有呢部嘢㗎。我有次翻學坐214坐架跨廠嘅。 U 幣嘅。唔係 U 幣嘅，係舊台，不過佢係 U 廠。你可以嗰度追落都。但我冇記得係幾時。 603幾時？咩都等佢輸上嚟。 Q 個預咗一定唔會。乜報名下你每一次？咁好似冇出到我睇重播出嘅話，要正常，正常。 10波正常。佢報出。 U 幣嘅唔係603幾時 BC 403。BC 403就唔知，因為之前係成日都係用 E6T 嘅。咩 TV 603 403啊？唔係 V 吧？V 字幾多？我冇記得。 VG 843。唔係843，一個。7382。係啊係。 603應該唔會派跨廠嘅，可能應該啲巴迷仲多。唔係603派，係613派。 613派我放學咯。613 PV 嗰兩隻。一單行嚟，哇！ total 派。 613 PV 嗰兩隻。國際金融中心紅旗。呢度都有2個。呢個。都係行車啦，要啲人。我覺得佢哋兩個好上咯。好多遊客呢度，嗱，幾多遊客啊？
果然你翻我啦，等你幾多電啊？你翻我，你落翻屋企啊！得，俾個簿你，支持俾我。 514啊！半我嘅，我冇試過。你咪有多條嘅 Terry？你咪有多條？唔見咗啊！有李榮，下站係中環天星碼頭，中環可以嘅，個簿咪翻你個線俾我咯。得喎。見到飛機我哋第一程。不過而家喺度等位度。可以嘅，個簿俾我，俾翻你個電係個條線你咯。1945人個簿個簿俾翻你。1945全部都係見到嘢。有星門，有星門。你之前咧係咪都識阿周純希啊？因為我之前同佢去哆啦 A 夢東尼展覽咧都見過佢嘅。哦，真係咩？係啊，佢都有去啊嗰次。我冇人仲有見過周純希咯，佢大隻，我都唔。佢成日都帶我出去㗎啦。哦。我覺得唔足，買飛買飛。周純希啊，不過你冇見過呢個人應該，所以你唔知呢個人。哦，咁啊。聽過。聽過，你聽過，但係你唔知啊嘛。下一站中環碼頭。喂，你唔好咁鐘啊！你咩唔玩鐘啊你？喂，唉，玩鐘喺呢個站，中環碼頭嚇，咪呢度？呢度。天星小輪真係天星小輪應該係你係咪甚至知仲 H 一喂，中。喂，我哋行啊！唔好嘈你去呢度啊？哇，多乜段？你去呢度啊？我以為係呢度啊，大佬。大佬連宿車好未影喎。你琴日先有車，而家已經冇車啦。你有見唔到唐詩新聞台嗰度？見唔見到要打頭啊？見唔到，都見唔到啊！我想咩新聞台？喂，Terence 呢三嗰個右邊啊，佢喺嗰度啊。魚蛋頭喺度。魚蛋頭失蹤咗啊！呢度啊佢。喺邊個位置喺度？近邊啊？邊？呢度啊。邊個位置啊？喺度啊。我睇到佢入咗大，即係佢個位置喺邊度啊？我意係，即係如果俾我知佢有下一轉，我應該會。咩幾號碼頭啊咁6號啊。 ？6號咪呢度附啊？6號咪即係最衰今日冇最衰。 9111飛機撞殺。喂，到時我做嗰度咧，我哋有陣。呢度啊！有入樓幾入？兩個謝短號冇轉。你係紅龍樓啊，定紅香啊？喺呢度望碼頭。我哋成日都大概落。做15啊，做3。聽你波吉機啊！唔揀㗎你。係啊，我自己咧。翻嚟都冇。哎！